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歡迎嚟到 Aiden 嘅 channel。今日咧我哋就買咗呢個啦，係我嘅朋友叫我買嘅，試下之後咧我試俾你哋睇。開包裝先啦等我一陣。開到啦，喺度個膠紙。嗱，佢開先，開到啦。見唔見到個包裝係咁嘅？有個白色蓋嘅，前面可以剝甩嘅。有個朋友講可以剝甩㗎啦。之後咧噴到周圍都係。之後咧呢度咧就話你哋讀啦，係咁嘅。如果你哋唔清啊，蜜土味嘅，試下先。佢叫我伸咗條脷，噴喺你條脷嗰度。好清爽咯！一開始即係蜜土味嚟啦，仲清爽。佢包裝係好難開嘅，評價。如果唔係10分嘅話咧，我會俾佢8分，因為咧清爽，超清爽，佢好似成個條脷好似薄荷咁樣升咗上嚟，同埋咧佢入邊好似有啲水噴咗出嚟，佢好難對準位，有時咧仲噴到你嘅面。然後就係呢啲差評，下次見，拜拜。